一陣間我會同大家分享下少少一啲基督教福音戒毒嘅過去，同埋都想同大家展望下福音戒毒差唔多50多年啦。咁我哋係咪都係50年不變咧？定係話會唔會因着時代社會嘅轉變，我哋都有一啲適切性嘅改變咧？咁所以一陣間會同大家分享。另外都想分享下自己，我舊年9月9號就做咗一個肺癌手術即係好感恩。今日企喺度都係上帝嘅恩典，好感恩就係即係我個肺癌發現得早，即係第一期。所以做咗手術之後咧，就唔使冇咩特別跟進，唔使做電療化療咁樣。所以呢個都係上帝嘅恩典。40年戒毒，然後咧一路服侍在囚人士、吸毒嘅人士，係都係靠着上帝嘅恩典，唔係靠着自己嗰個嘅經驗能力所以我哋睇翻，我想同大家回顧下歷史嘅福音戒毒嘅，我覺得係一種缺陷嚟嘅，因為我哋冇乜文獻，冇乜特別嘅研究，究竟福音戒毒你係自説自話定係有乜嘢 evidence base 咧？我哋今日社會都係講數據科學，但係比較少嘅。我上去就算你用 AI 你撳福音戒毒都好少資料嘅，好少資料。所以今日其實我係拋磚引玉，希望咧有啲有識之士未來我哋呢一代嘅領袖咧都差唔多啦。我今年67歲啦，希望咧未來嘅領袖福音戒毒50年啦，然後我哋前面點樣走落去咧，一個係好重要。所以我好簡單同大家去睇下福音戒毒。如果文獻 AI 去 check 嘅時候咧，就19世紀喺中國有人咧幫一啲食鴉片嘅人嚟到去戒毒。香港咧可以數到20世紀50年代，就信義會有位牧師就喺調景嶺，嗰時調景嶺我哋國外好多難民，就喺調景嶺，跟住就幫佢哋戒煙。60年代喺日光島，即係喜靈洲嗰附近，有位西人咧又係幫助啲難民嚟到去做戒煙戒毒嘅服務。歷史就話俾佢聽，好零星嘅一啲數字，同埋咧好短暫，就即係不成氣候。我話去到幾時咧？我覺得一個好重要嘅分水嶺就係1968年，陳保羅牧師建立香港晨曦會。我就覺得喺呢個時候咧，即係福音戒毒開始成氣候，而且好多係喺陳牧師嘅教導底下，好多嘅成功嘅過來人。而家我上網睇過，而家大約有13間嘅福音戒毒機構，大部分都係一啲成功戒毒嘅過來人出嚟創辦呢啲嘅機構，用自己嘅生命、自己嘅經歷、自己嘅見證去幫助一啲有毒品需要戒毒嘅人士。但問題就係呢一班嘅領袖咧，嗰個年代讀書唔多，好多都係有經歷，但係冇學歷，以至咧我哋文獻好缺乏。所以今日我都係好想咧，即係拋磚引玉，讓我哋去思想下，究竟我哋福音戒毒有乜嘢嘅理論基礎咧？我哋好感恩就一班過來人，今朝或者好多時我哋聽見無論做戒毒，無論做監獄，都好容易用自身嘅經歷去
去感染一啲有需要嘅人，或者容易產生共鳴。我哋話啱嘴型，就唔會咧俾人咧帶我哋遊花園，係好直接可以去同一啲嘅有需要嘅人去建立關係嘅。呢個係好重要，而且咧我哋睇見當中呢幾十年裏邊，真係亦都好多好成功嘅例子俾我哋去見到。有啲做咗傑青，有啲做咗牧師，有啲攞埋勳章，好多呢啲嘅成功嘅例子。所以我哋好感恩，好感恩咧，即係當初即係陳保羅牧師，佢唔係過來人，但係佢一個好有意象，好愛嗰啲嘅吸毒者。由佢一個人開始嘅時候，今日福音界就可以話百花齊放，百花齊放，咩形式咩模式都有。我曾經聽過一個都唔係笑話嘅，都係真人真事嘅。就初啲吸毒者冇人認識咩叫福音戒毒，咁有人就介紹嗰啲吸毒者嗰次咧，佢啱啱就要上法庭，咁佢話我介紹個牧師俾你，我揾個牧師同你上法庭。咁嗰個吸毒者，喂大佬，你揾個律師，你話差唔多啊，幫我求情，幫我減刑。喺嗰時候都未有人認識福音戒毒。自從嗰個牧師上去為呢個吸毒者寫信求情，真係用懲教署術語靚咗喎，威咗喎。開始啲吸毒者就壓息啦，哇衰咗，就去揾牧師啦咁好多都嚟。所以福音戒毒喺嗰個時候咧，開始喺啲吸毒者裏邊去講傳，而且透過嘅生命嘅見證，一個傳一個分享一個嘅時候咧，嗰段時間真係好多呢啲成功嘅戒毒者。我試過一次去一啲過來人嘅聚餐，12人一圍，大部分就頭先我數嗰啲傑青牧師傳道好好嘅見證，所以我哋好感恩啊！福音戒毒今日叫做咗都有啲成績出嚟，但係點樣去維持咧？呢個係我陣間會講。第二點我想講就係而家做戒毒真係咩模式你都諗到嘅。我同試下同大家數下，有牆壁㗎啦，有懲教署頭先有喜靈洲，有志願㗎啦，有住院式㗎啦，有社區戒毒啦，即係唔使住院嘅，喺出邊透過輔導有長期啦，有短期啦。以前長期可以2年3年，短期而家可能係1個月3個月。總之乜嘢形式都有，有藥物㗎啦，有唔用藥㗎啦。福音戒毒我哋又強調不靠藥物，不憑己力，單靠耶穌。仲有好多係用一啲宗教㗎啦，有啲係非宗教㗎啦。好多呢啲戒毒模式，但係我哋好感恩。我上過禁毒處嘅網頁，佢哋都標明咧，佢哋做戒毒咧就係用多種模式嘅戒毒去幫助不同需要嘅人。我哋好感恩，福音戒毒被政府嚟到接納，好感恩。即係單憑一班過來人咁樣拼搏，然後咧去到一個地步，連政府都要接納呢一種嘅模式。所以喺2002年4月，香港政府就立法規管呢一啲嘅戒毒康復治療中心，然後咧甚至乎有一啲可以得到政府個資助。有好多嘅買位好多嘅基金，所以我覺得即係好感恩。福音戒毒行到今時今日，有美好嘅果子，得到政府嘅認受，
甚至乎得到政府嘅資助。呢個係我哋好寶貴、好珍惜。所以過去一啲好簡單嘅歷史，就即係我同大家分享到呢度。我有一位女同事，我都想邀請佢咧去分享下佢點樣透過信耶穌可以改變。我哋請下以琪。好，咁首先我感謝主啦，俾我有呢個機會喺度分享。咁我就簡單講下我自己嘅經歷啦。咁我叫以琪，係啦。咁我就都係喺謝牧師創辦嘅基督教新生協會咧度成長嘅。咁我自細咧就係一個破碎嘅家庭長大。咁我媽咪咧好細個，喺我1個月咧就抌低我。咁我9歲啦，就開始學壞，就即係流離浪蕩啦。咁就去出入女童院啦。咁我由9歲開始咧，去到呢個嘅14歲啦。咁我都係喺女童院度長大。咁跟住我14歲啦，就開始沉淪毒海。咁一路去吸食毒品啦。咁初頭係食啲冰啊咁樣。咁之後就一路去索 K 啊，食可樂食可卡因啦。咁我就簡單講下，我有2個小朋友。咁一個咧就1歲半啦，咁一個咧就唔係2歲，係一個2歲幾。咁一個就5歲，係啦。咁我喺我即係懷孕嘅期間啦，其實我就不斷去吸毒嘅，就不斷去食毒品啦。咁要食當然就係同老公一齊去買毒品啦，去販賣啦。咁我記得喺懷孕期間咧，咁我都係不斷吸食嘅，即係仲食得勁過叫做未有 BB 之前。咁不斷去食嘅時候咧，咁我以為靠自己係得嘅，即係諗住我靠自己係成功嘅 OK。但係我出世嘅時候咧，2個小朋友咧都係即係被我啦令到佢沾上咗個身體有毒癮，即係就算係出世又好啦，之後一段時間都係身體度有啲叫氯胺酮喺度啦。咁跟住咁就由社署去跟進啦。咁一路都即係法庭就要求我小朋友去咗保良局度住。咁由細到大都係保良局。咁我跟住到我細嘅小朋友咧，都係重蹈覆轍啦。我自己都係仲未醒喎，到細嗰個都係咁。咁我就到我細嘅小朋友都去咗保良局嘅時候咧，我就嗰一刻終於醒啦。即係其實我去過幾次戒毒嘅，但係之前都唔 OK， 可能試過去旅行啦，試過返大陸啦，試過真係叫人俾把鎖我韞住我啦，都唔 OK 嘅。試過自己揾一啲地方去揾人幫我，但係嗰陣時就未靠上帝，咁我就都係唔得嘅。咁我真係試過好記得好深刻，我都真係諗住去買把鎖韞住自己啦，但係原來我又揾到啲人拎上嚟俾我，又去吸食喎。咁跟住最後嗰次咧，我就個小朋友都去咗保良局啦。咁我嗰一刻我就終於就醒啦，我真係醒咗。咁我就同我老公就認識咗謝牧師創辦嘅基督教新生協會。咁我就打電話去跟住我係第2次翻去嗰陣時，我第1次去係有咗小朋友嘅，我都係以為靠自己咧生小朋友係自己搞得掂。咁我當然就係搞唔掂啦。咁我真係終於醒咗啦，我就打電話去咁我跟住就即刻翻去協會度成長啦。嗰一刻，我覺得我今次係一定要 OK 嘅，因為我經歷過咁多次，而家我去到一無所有啦。甚至乎屋企人咧都離棄我嘅時候咧，嗰一刻我去到翻到去，我覺得嗰度係充滿一個好有愛嘅地方，係好多人都好愛我。我記得牧師有陣時同我哋去分享嘅時候咧，崇拜牧師同我哋講一句，我哋呢度乜都冇啊，我哋單靠耶穌嘅。嗰一刻我記得有一日去睇聖經嘅時候咧，聖經話俾我聽，佢話
我總不撇下你，都唔會丟棄我。嗰一刻我覺得哇，好 amazing 啊！即係自己覺得哇，點解會有人同你講話好愛你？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冇試過。嗰一刻我覺得哇，好神奇啊！呢個地方。咁我覺得跟住我一路去睇聖經啦，去俾啲力量我。每一日咧，我真係覺得自己好充滿力量嗰一刻，因為我由細到大真係都好缺乏愛。跟住我喺牧師度一路去成長嘅時候咧，我每日都係靠真係自己去祈禱。以前咧，我係覺得係靠自己係可以嘅，但係我每一日去喺入邊嘅時候咧，我係感受到一班同路人，係有一班同路人好支持我。佢哋每一日同我去禱告，甚至乎我有掙扎過。我用好多藉口話，我有事啊，可能我要走啊。我用好多個方法，甚至乎我係今次係同我先生一齊去同行嘅，即係咁牧師好好啦。咁有男嘅，亦都係我哋分開，有男有女啦。咁我哋崇拜咧就可以見面啦。跟住我就喺入邊靠住我哋兩個一齊去同步去進行，一齊去戒毒。咁每一日喺入邊咧，我哋有靈修啦。咁牧師又好好，即係俾咗好多機會我哋過來人，同我哋一齊出去做外展啦，去派飯啦，去深水埗通州街去做一啲外展，即係甚至乎好多嘢我都自己未去做過嘅嘢咧，牧師都帶我哋去體驗一下。即係我自己去到通州街嘅時候，我都有諗過，如果我唔係去戒毒嘅時候，我下一個都可能係我自己嚟。嗰一刻我真係醒咗，咁我就覺得我今次好多人愛我，我去到協會度，我係感受到有牧師嘅愛啦，有一班弟兄姊妹一齊去為我去有陣時唔明嘅嘢咧，去一齊去分擔啦。因為我以前係自己一個人去解決問題。想過好多唔同嘅諗法，咁但係我今次去到我最後，我今次冇諗過自己係成功嘅，我真係冇諗過。但係上帝嘅話俾我聽，佢話只係需要信靠佢，所以我今次咧去到協會度，我真係好多謝，真係好感恩啊謝牧師，因為咧，我想同大家講有個喜訊就係，我其實後日6、8號咧。我就會上法庭，我個細女咧就會由保良局出翻嚟，即係我好感恩牧師俾咗呢個機會我去改變。如果唔係我哋兩個咧，真係即係我同我老公啦，唔知道會變成點樣樣。咁有牧師喺我去督項目嘅時候，因為我有2個小朋友啦，都想自己穩陣啲嘅時候咧，阿牧師又俾咗機會我翻嚟做義工啦，去幫助翻啲。即係同佢哋可能一齊去同行，因為以前即係聖經都有句説話要回頭去堅固我哋嘅弟兄啦。當我去改變嘅時候，上帝俾咗好多經歷我覺得上帝呢一個經歷咧都係一個考驗嚟嘅，因為呢個經歷係真係好深刻嘅一個經歷咯，真係好感恩上帝，好多謝牧師。好，大家聽咗以哋好真實嘅見證個分享，咁我就諗緊，幫戒毒好多同工都建立咗好多美好嘅果子，50年過咗啦，我哋點樣繼往開來嘅？點樣前面應該可以點做？我俾咗一句説話，幫戒毒係以不變應萬變。因為社會變，因為毒品嘅潮流變，吸毒嘅人都變，咁我哋福音戒毒應該點咧？有啲嘢我哋係不變，有啲嘢不變。好多時我聽過嚟嘅見證都會覺得，我靠自己嘅努力，我靠自己嚟到去戒毒，我靠我嘅經驗。我成日都鼓勵我啲弟兄，如果你靠自己得，你一早得咗啦，使乜入嚟我度啊？所以我就喺度諗緊，方繼續需要有一個好紮實嘅基礎，一個神學嘅基礎，一個福音嘅基礎。否則好多人都問，
係咪一定要基督教福音戒毒先得？佛教得唔得？其他宗教得唔得？靠自己得唔得？有好多人都會咁樣嚟去挑戰我哋，但係我哋點樣回應咧？我哋有乜嘢神學基礎去回應呢個社會上一啲嘅挑戰咧？甚至乎可能我哋呢一代過啦，後嚟嘅時候，可能咧人忘記咗，我哋係做戒毒，係做所謂福音戒毒，但係人哋問到我哋，可能我哋唔識點用，我哋知其然而不知其所以，因為我哋少咗一個基礎、一個理論、一個神學嗰個基礎，甚至乎有人話好厚道㗎啦。都好，福音戒毒有個依靠啊嘛，有個信念好嘅。咁但係話知福音戒唔係單單有個依靠一個信念。我想同時俾一段經文，有中英對照。我覺得呢個好重要。究竟我哋做福音戒毒，甚至乎牧師自己戒毒，我係憑乜嘢咧？我好多時同人分享，我雖然戒咗毒40年，如果我唔靠耶穌，可能我一隻腳踏咗個監房。咁你吸毒，你預咗有監房㗎啦。你吸毒可能死亡，我哋好多過來人死好多。你吸毒可能你好落魄㗎，你瞓街。所以我哋唯一一個依靠就係靠耶穌，靠着福音。聖經講羅馬書1章6節，佢話我不以福音為恥，這福音本是